勇闖世界第二深嘅室內潛館，用一啖氣潛落去呢一個藍洞係咩體驗？呢一度係東莞 dive club，深度去到46米，相等於15層樓咁高，一定要有教練帶住。我係喺香港考自由潛 Ida2嘅教練，今日咧就帶隊過嚟練。福田口岸包車過嚟咧，大概個半鐘，經過咗 cafe 同埋戶外花園啦，跟指示牌入到去池咧，就要換翻專用拖鞋同埋簽文件。泳池咧大概長35米，闊15米，入邊咧係有分層平台，2.5米有耶穌光可以影到靚相，5米咧就有裝飾，呢一排係聖誕樹，仲有啲鏡打卡啦，同埋可以舉啞鈴。再落一格咧就係10米，然後呢一個大藍洞就係46米，落水完全唔凍，不過能見度就好一般啦。當然你都可以 imagine 嘅健身度啦。更衣室都是正，有齊沖涼嘢，locker 係用人面識別，可以租裝備，wetsuit 同埋完就免費，都對得住佢個入場費。連埋包車、保險同埋教練嘅費用咧，大概用咗千零蚊。想學自由潛嘅話就揾我教練啦，資料睇 caption，follow for more。